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日間食堂啊！今日咧嚟到呢一間鮮蠔自助餐廳啊，原價198蚊嘅，佢而家做緊7折就139。但係咧，如果你用美團嘅話咧，咁就係128蚊一位啫。兒童嘅話咧就會係69蚊一位嘅。好啦，咁究竟呢間鋪頭嘅生蠔係咪真係咁大隻咧？好似佢條片影到咁樣咧，我哋入去就會試下啦。今日想睇條片之前呢，記得 subscribe 我哋先啊，同埋可以 like 我哋嘅片啦，share 你嘅 comment 俾我哋知道啊。好，咁我哋而家就入去睇下啦。一入門口啊，已經見到呢一啲鮮氣滿滿嘅生蠔啦，一碟呢有5隻嘅。其實啊，肉眼可見啊，個 size 啊已經係好大隻㗎啦。我攞隻手過嚟比一比啊，其實同我隻手係差唔多咁大㗎。見到咁大隻生蠔啊，個食慾都俾佢挑起晒啊，真係。而且呢個生蠔呢，仲要係自助㗎，你可以攞嚟烤熟佢啦，或者可以打邊爐啦，咁都 OK 嘅。咁我哋梗係即刻拎2-3碟入去先啦。跟住呢，行到過嚟呢，就係海鮮區域啦，有一啲蝦啊、帶子啊、魷魚啊同埋青口嘅，呢啲都係貨你攞嚟打邊爐㗎。仲有一啲新鮮嘅海鮮啦，例如呢一啲白貝啊、魚啊、小龍蝦，仲有生蝦㗎。值得一提呢，係佢呢度啲蝦呢係鮮蝦嚟嘅，就唔係嗰啲所謂嘅羅氏蝦啦。我個人呢就比較中意呢一種蝦仔嘅，所以呢陣間一定係會拎嘅。由於呢一度呢都提供打邊爐啦，咁所以我一定係會拎翻唔少嘅呢啲貝呢嚟加入佢嗰一個火鍋一齊煲㗎。咁樣嘅話呢，你嘅火鍋呢會更加之鮮味嘅。睇下呢一啲蝦幾生猛，條條窄㗎。睇完海鮮，我哋就一齊嚟睇下呢啲肉類啦。咁都係會有提供一啲牛啊、梅花啊呢一啲扒類呢係可以燒嘅。大家可以望下呢啲肉質。其實呢，就呢啲肉嚟講呢，睇落去個色水呢，我覺得就一般般啦。不過呢一間主打生蠔嘅，所以最緊要都係佢啲生蠔夠鮮味就可以㗎啦。呢一度呢，都有提供呢一個高壓鍋鮮蠔嘅。可能都驚客人太過肚餓啦，所以呢度嘅員工呢都會製作呢一啲鮮蠔嘅。咁如果你等唔切嗰個燒呢，你就可以喺呢度排隊等拎啦。咁呢啲蠔呢係已經熟咗㗎啦，8分鐘呢就會出鍋嘅。咁你企喺度呢，又係任拎啦。我哋繼續睇下仲有啲乜嘢嘢食啊！咁當然啦，有呢一啲打邊爐嘅肉卷。行到入去呢，就係一個 common area 啦。我哋啱啱睇嘅海鮮就喺呢一度啦。乜嘢都有齊啊！然後呢邊呢仲有一啲叫做燒烤類嘅，都係一啲醃製過嘅扒類啊、魚肉啊等等㗎。仲有一啲火鍋配料啦，肉丸啊、魷魚啊、香腸呢一啲都係有嘅配料。不過呢，建議大家都係主打食生蠔啦，呢啲都係一個配搭嚟嘅啫，就唔好夾咁多。認真嚟講啊，呢一度呢，我以為淨係提供生蠔嘅啫，點知其實佢嘅其他配搭呢都係有唔少嘅喎。嗱，呢度就係一啲煎炸區啦，大家見到啦，有薯條啊、薯圈呢一啲啊，咁都係可以俾你做小食啦。亦都有甜品檔嘅，有雪耳糖水啊，隔離個煲呢，就係一個叫做蟲草花雞湯啊，咁樣呢，都會睇一睇佢啲料多唔多啦，係咪？撈一撈俾大家睇啊！咁色水都好深啊！嗱，大家見到啊，有雞肉㗎，真係都唔少雞肉嘅，所以都足料煲啊呢兜湯。呢邊仲有一個甜品區域嘅，咁睇完呢啲甜品呢，大家都可以跌埋心水，唔使食佢噶啦，就普普通通，不值一提。亦都有呢一啲生菜啦，咁啲菜都 OK 嘅，可以食多少少，咁就會健康啲啦。然後呢一啲啦，就係有泡菜啊。應該係牛肉啦、蜜枝豆啦，仲有呢個泡椒魚皮，陣間都會拎嚟試一試嘅。呢一條片呢，真係夠晒素材啊！竟然仲有呢一個烤串啊，咁每人一次可以拎2串啦，應該係雞肉串嚟啊！最尾睇一睇調料區，基本上佢嘅調料醬汁類呢都比較多嘅，比較豐富啦，你就可以滿足大家嘅口味嘅。
佢隔離咧就有一啲蒜蓉啊，同埋呢個火鍋辣磚咧係可以嚟烤生蠔同埋加入去打邊爐入邊嘅，咁都係隨便拎。我哋依家咧就坐定定等個打邊爐同埋燒緊呢個生蠔啦，咁攞埋呢個高壓煲入嚟嘅。咁呢一個生蠔咧就係要自己開㗎啦，咁咧佢都會有提供一啲工具俾你啦，不過都唔使擔心唔識開嘅。咁依家咧我就會幫大家示範一下點樣開呢個生蠔啦。強烈建議咧呢個動作就交俾大家嘅男仔朋友去做嘅。嗱，大家睇到我啦，呢個高壓煲呢就本身係比較熱嘅，大家千祈就唔好一拎到過嚟呢就即刻開啊！咁要等佢一陣間，等佢散下熱先嘅。其實我啱啱都唔使點開嘅，其實佢本身就開咗噶啦個生蠔，只不過係要攞把刀呢擺入去嗰個生蠔入邊，輕輕一翹呢，咁佢就會成個出嚟噶啦。然後呢，就將呢個生蠔肉呢慢慢去切出嚟。大家都唔係專業廚師，咁就唔使話起到好靚嘅，刮到出嚟就 OK 啦，係咪先？同埋咧呢度係唔提供手套㗎，所以咧都建議大家可以拎一罐汽水啦，咁有啲水氣咧你就可以捽一捽啦，再用紙巾抹下。依家咧就大概7點鐘左右，其實呢間鋪頭咧都已經坐滿晒㗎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喺度烤緊生蠔，大概要5到7分鐘左右啦。呢度嘅蒜蓉呢，就應該係包裝嗰啲嚟㗎，咁咧呢樣嘢就有少少扣分啦，但係都唔影響呢個食用體驗嘅。呢度嘅服務態度都算唔錯㗎，可能個服務員見到我哋隻手隻腳咁樣啊，拎住啲生蝦，佢呢就幫我哋將啲蝦啊、蜆啊擺入去呢個火鍋度啊，咁啲蝦呢就熟咗啦。呢一度其實提供呢個蝦呢係非常之好嘅，呢啲蝦呢係比較鮮嘅，同埋其實佢唔平嘅，而且我哋呢仲加咗好多蜆呢一齊加入去呢個火鍋湯底呢，就等於變成一個蜆湯啦，咁就好似你食波波蜆咁樣啊，非常之鮮啊！再加埋生蠔呢，真係值回票價。雖然佢嘅烤肉呢就肉質一般般啊，但係其實佢嘅味道都算調得唔錯嘅。呢一樣嘢都有驚喜啦，咁然後我哋食其他嘢咧都食得好開心嘅，特別呢個生蠔啦，我哋都唔知攞咗幾多盤啊2個人，因為佢其實係任攞㗎，所以咧你無論係烤啊定係高壓煲啊，定係掉入去打邊爐啊，你其實係可以食唔少㗎，因為佢係自助式，而且佢每一隻咧仲要咁大隻喎，佢唔止連生蠔係咁大隻喎，佢連呢啲咁嘅波波蜆啊都係非常之大粒㗎喎。所以食材嘅選擇方面咧，真係俾滿分啊！我對於呢一度，而且佢嘅服務又唔錯啦，都非常之好嘅啲服務員。整體嚟講啦，我覺得呢一間餐廳咧係值得一個幾高嘅分數嘅，因為佢嘅 CP 值真係非常之高。自己動手豐衣足食，你又可以體驗一個烤蠔嘅樂趣，亦都可以慢慢同你嘅朋友喺度一邊打邊爐一邊吹水，整體氣氛咧都一流啊！講咗咁耐呢，又好似冇同大家講究竟呢一間嘢喺邊度嘅。好啦，咁大家就可以留意我哋以下嘅 description 啊。呢一間叫做全希鮮蠔自助啦，佢就位於呢個珠海嘅華發商都廣場3樓。大家有興趣嘅話呢，可以去一試啊。咁當然啦，呢條片都係自己嘅個人意見嚟嘅，亦都唔使擔心我哋係唔係收咗廣告費啊。講真，我哋依家得個少少訂閱，冇人會課金俾我哋做廣告㗎，係咪先？不過我哋都歡迎澳門嘅商家咧，可以提供免費嘅用餐體驗俾我哋就 OK 㗎啦。因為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啲片咧 upload 上去我哋呢個小頻道上面嘅，咁就都叫做支持一下啊嘛。我哋相信澳門咧都係有好嘢食嘅，咁只係等待大家嘅發掘嘅啫。好啦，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歡迎大家都可以留言啦，同埋 like 我哋嘅片啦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啊。其實你哋每一個訂閱咧都係我哋做片嘅動力嚟㗎。好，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各位下一條片再見，拜拜。